各位，我哋今日嚟到中山市港口鎮嘅保利國際，係一間3房有套房嘅設計，而且個套房仲做得幾靚㗎。究竟係點嘅？一齊上去睇下咪知咯。呢度係我哋嘅客廳，呢一邊就係我哋嘅飯廳。呢度係1300尺。呢度係我哋嘅廚房。呢度仲包一個車位。呢一度係我哋嘅客房。呢度賣95萬。呢度係我哋另外一間客房，呢度仲包一個車位。呢度係我哋嘅洗手間，呢度1300尺，3房有套房。呢度係我哋嘅主人套房，呢度賣95萬。呢度就係我哋主人套房裏邊嘅浴室，呢度1300尺，3房有套房。各位睇完咗樓啦，覺得點呢？呢度係港口鎮嘅保利國際，行過啲就係我哋搭直通巴士返香港嘅上城世紀車站，前邊就係我哋萬文匯商場，裏邊戲院、健身室、超級市場，食嘅飲嘅乜嘢都有齊晒。附近仲有食街、街市、1+1嘅超市、診所、牙醫，全部生活配套有齊晒㗎啦。鍾唔鍾意呢？呢度1300尺，3間房有套房嘅設計，90零萬，仲要送多個車位俾你啊！產權車位嚟㗎，點啊？鍾意嘅過嚟揾我啦！我哋係中山世紀21中原地產，我係由香港嚟嘅 Dan 爺，希望你能夠繼續關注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中山食好住好，揾 Dan 爺啊！下一集我哋再見啦！